一浸同頭先係爭好遠先？點樣？你俾個咪嚟。頭先盈盈食緊嗰啲就完全係你而家手上面揸緊嗰種同款㗎啦。你要好似盈盈頭先咁滋味嗰個樣，好熱啊！我唔知點形容，等先試多少少。啲人係咪都忍唔住？唔係我聞，唔係忍唔住欣賞。有一陣，唔係佢有一陣。我攞一條，你攞到唔該。形容下，好苦澀嘅。咁啊，聞落去有陣清香味啦。咁但係呢陣清香味，唔似係我哋平時會食嘅蔬菜嗰啲味咯，好有粥嘅感覺。咁啊，其實 OK 嘅，當沙律咁樣啊嘛。OK 嘅，咁試下。嗱，咁你就可以有拓展自己多一個領域。加多個條件，一定要食一支粥，先至可以成為升級嘅呢個講笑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即係咁難得見到你哋，又見到阿姜濤去食呢個粥子，不如再一次呼籲下我哋啲朋友去 join 我哋嗰個家姐細佬後援會，同埋我哋嘅全年會籍啦。好，大家就記得咧喺4月8號夜晚嘅11點，係為咗咩用？大家記得咧4月8號嘅夜晚11點59分之前咧 join 我哋嘅家姐細佬後援會啦，同埋 join 海洋公園嘅全年會籍，咁就有機會可以抽獎啦，然後參加我哋嘅獨家團啦，可以同我哋一齊互動啊，問答環節啊，一齊影相啊咁樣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所以大家我喺海洋公園食住粥等你哋啊！加油啦！時見。OK，好，拜拜。睇佢，佢又好似。